好啦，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呢一個新嘅節目，叫外星電台。咁我哋嘟嘟嘟嘟嘟嘟嘟我哋外星電台係做啲乜嘢㗎？你知唔知啊？A 子，我哋外星電台係播外星嘅新聞啊？我哋係做乜嘢係㗎？外星嘅由外星人主持嘅一個節目，主要係講一啲大家可能聽過但係又唔係好了解嘅一啲內容啦，或者係一啲工作嘅範疇啦。其實我哋咩都講嘅，主要係一啲可能大家聽過，但係其實又覺得哦原來有呢啲嘢嘅喎，或者有呢啲工作啊，或者有呢啲文化嘅喎。咁我哋主要咧都會攞呢啲嘢嚟咧一齊嚟同大家傾一傾。咁樣講即係你都係外星人嚟㗎咯喎，但係我冇聽過你個名嘅，你係邊個啊？你一睇我個造型，我就係外星人啦。但係我同你有啲唔同嘅。首先同大家介紹下啦，我係叫3H，咁我係一個扮係外星人嘅普通上班族。同你唔同噶，你係咩外星人啊？我係我係我係 VTuber 外星人。你係 VTuber 外星人？我係 VTuber 外星人，好高興認識你啊，3H。係，感謝 A 子嚟做我哋呢一個外星電台嘅一個嘉賓啦。咁樣樣係第一集嚟嘅。咁啊，正如我哋大家都講啦，我哋就係講一啲算係啦，我諗係歸類為一啲次文化啦。作為今次第一次同大家見面啦，咁所以我哋咧就會講一啲近期可能興啲嘅話題啦，同埋係由淺入深嘅話題嚟嘅。出租女友有一個漫畫嘅作品，咁啊可能有啲人未睇過啦，有啲人聽過啦，因為佢其實都出過好幾季嘅動畫啦。咁 A 子你有冇睇過？我好似好耐之前有睇過，但係我已經完全唔記得晒啦。開頭因為始終都係即係始終都，我記得後來嘅時候，好似有啲拖對呢啲太長嘅漫畫，跟住我就冇睇。但係最近好 hit 我都係知道嘅。最近好 hit 係點解會知道呢？即係佢因為咩事 hit 起咗呢？我最近開始啲人類就開始喺度討論啊嘛，我見到有啲話，譬如係咪可以即刻講個劇情出嚟㗎？唔涉及劇透個，可唔緊要㗎？可我哋係咪㗎？而家嘅對話會涉及到而家最 update 嘅劇情，甚至乎之後我哋都會講一啲劇情上面嘅。如果大家真係未完全接觸過呢個作品，而又真係想親身去體驗一下呢，或者停一停啦，或者睇完之後先再睇翻我哋而家呢個討論嘅內容啦。咁但係我哋係啊，想詛咒我點算？好驚啊！想詛咒我劇透嘟嘟嘟咁樣，咪睇嘟嘟嘟咁樣，好驚。跟住我就冇問題啦，戴晒頭盔啦，而家可以噶啦。你自己講啦，你講點解會知道啊？而家我哋最近有見到喺網絡上面有流傳一幅圖，就係嗰個女仔，即係女主角就鞠躬同佢講唔好意思，我都係唔能夠有放棄我嘅工作同你一齊。跟住然之後就俾人鬧到阿媽都唔認得，同埋好似有句名言係咪話咩俾咗380萬，跟住都溝唔到女咁樣嘅一個對白。咁跟住就開始有見到有好多唔同方嘅批判啊，譬如話乜嘢我嗰邊嘅情況就係咧，我嗰邊嘅情況就有即係有幫女仔嘅，亦都有幫男仔嘅咁樣。跟住我就見到有啲沸沸騰騰咁樣，所以就因為呢幅圖咁樣，所以就又重新發現翻，咦個作品好似有 hit 翻咯喎咁樣咯。係啦，嗱咁啊，具體大家就咁聽咧，有睇嘅就知我哋講緊乜啦，冇睇開嘅就即係可能都喺啲 community 喺啲唔同嘅社群入邊都睇過類似啲咁嘅嘢嘅。咁不如我就為咗配合大家或者未睇過呢個作品嘅觀眾啦，我哋開始簡單地講一講呢個故仔啦。咁啊講咗㗎啦，係會劇透㗎啦。咁所以大家而家有興趣要睇個漫畫嘅話，就要可能停一停，要去睇呢個漫畫先至再嚟聽翻啦。咁我簡單講一講啦。咁其實呢一個漫畫咧係連載咗8年嘅。咁而呢個漫畫嘅作者咧叫做宮島麗莉。呢一個作者其實開始係因為呢個漫畫而紅嘅，而事實上咧佢呢個漫畫已經咧拍咗即係做咗3季嘅動畫㗎啦，都可想而知佢呢個漫畫係即係其實都算係成功啦。咁但係個故事其實係講啲咩呢？點解會咁成功呢？大家可能聽到好多人咧，包括我在內，其實我其實從來都冇睇過出租女友嘅。之前 on and off 都有聽過大家講個內容，咁但係我主要係因為佢個題目叫出租女友啊，咁所以我大概想象到，都係普通嗰啲後宮嘅內容啦，咁即係應該冇乜特別啦。咁所以我就冇再去睇，亦都冇興趣去了解係咁發生咩事入邊。咁啊，但係因為今次好有趣，我覺得涉及到嗰個話題係同我哋有時現實生活中呢，係因為有一個讀者嘅 comment 係好有趣嘅，佢直接話：你做漫畫啫，你使唔使將啲咁真實嘅事情搬落去個漫畫個作品嗰度啊？咁我覺得係喎，that's why 我就有啲共鳴啦，因為頭先就係講到一個位就係
個男仔要用好多錢去追個女仔，但係到最後好似都要食檸檬嘅咁樣樣。其實而家最 hit 嘅其中一個討論嘅項目係呢一件事。嗰個漫畫嘅內容其實係講啲咩呢？就係一個男主角叫和也，啱啱失咗戀啊！你知啦，好空虛啦，咁所以佢就空虛起上嚟係咩都會做噶嘛。咁所以佢就偶然嘅機會下就試下，不如試下出租女友啦，咁樣去等自己療養下自己個心情。好衰唔衰呢？佢一遇到嗰個第一個嘅出租女友就係嗰個女主角叫水原，佢哋其實開頭咧都會因為呢一個職業咧，譬如阿和也又會覺得其實都係一明買明賣啊。咁個女主角亦都會知道大家好了解呢個關係嘅，但係喺一個好短嘅篇章咧就已經改呢件事啦。因為後來咧就發生咗好多事咧，佢哋係好有緣地唔知點解又互相大家嘅家長係識得嘅，又唔知點解佢哋又係大家一齊係讀同一間大學嘅，咁啊會撞到，然後又唔知點解咧，佢哋連租屋。即係佢哋各自喺東京租住嘅地方呢，其實原來都係同一個地方嚟嘅，即係隔離鄰舍嚟。咁所以呢，就喺千絲萬縷嘅情況之下呢，就好典型嗰啲戀愛劇啊，就係個男女係日久會生情嘅。咁但係呢個關鍵係在於咩呢？就係本身男女都咁有緣嘅時候，理論上正常就好容易就一齊啦。咁但係呢個故事嘅設計上面呢，就係個男仔係比較唔可靠嘅，而個女仔呢，係嗰啲外形上面呢，係超級靚女嚟啦，同埋係品學兼優，即係喺學校佢有另一面嘅，即係除咗佢出嚟返呢一個比較聽落去比較敏感啲嘅工作之外呢，其實佢係會俾人個感覺個係一個好好嘅形象嘅一個女仔嚟嘅，而個女仔亦都有一個好堅定嘅一個信念，就係做嘢就係做嘢，係啦，就唔會同客人搞咁多嘢嘅，係啦，就所以分得好清。但係呢個男仔本身開頭都係咁諗嘅，但係因為基於頭先我講嗰啲所謂好有緣分嘅事情啦，咁所以個男仔就沉咗船啦。然後個故事呢，即係要令個故事好好睇啊嘛，咁中間係會有好多高潮起伏嘅，即係譬如大家會互相逼住要見家長啊，但係又要糾結要唔要同家長去坦白，其實佢哋係講大話，但係又鑑於唔想背叛老人家嘅嗰個希望啊，咁有好多呢啲糾結嘢。然後個女仔亦都本身去到佢自己都會遇到好多難處嘅，就係個女仔其實點解要揾呢啲工作，就係同一時間佢係需要呢個工作嘅錢啦，去 fulfill 佢嘅理想，去滿足佢要做嘅嘢嘅。佢嘅夢想呢，就係成為一個舞台嘅女演員，或者係直頭真係拍電影嘅女主角。佢係往緊呢一個方向去走嘅。咁所以喺佢個背景比較貧苦同埋艱難嘅時期呢，佢呢種生活模式又可以返學，又可以彈性上班時間，而又可以揾到某一個錢去滿足佢去演藝學校啊，要去做好多嘅嘢呢，咁就變咗係對佢嚟講似乎係一個最好嘅選擇咯。咁而佢亦都唔介意同唔同嘅人係去接觸，即係佢嘅接觸就係可能拖下手仔嘅啫。咁啊，佢就會覺得啊，我又可以豐富我人生經歷，可以幫到我演戲喎咁樣樣。呢一個過程入邊，主角就展開咗好多嘅追求啦，而佢嘅追求呢，係好多時呢係先係俾錢支持嘅，因為佢個女仔有專業意識啊嘛，所以個男仔就要不停咁只能夠開頭前，即係喺呢個漫畫嘅中前期啦，就係佢一定要係俾錢先可以約到呢個女仔出嚟嘅。咁嗰個女仔亦都冇辦法，佢願意唔願意都好，佢有嗰個專業意識啊嘛，所以佢一定要出嚟嘅。水原呢，即係呢個女仔呢，佢即係中間亦都遇到好多，譬如屋企嘅事啊，所以去到中間呢，個男仔呢，其實係又出錢又出力，又花好多心思，犧牲咗，其實都犧牲咗一啲嘢啦，去幫呢個女仔嘅，即係成個故事就係前期係咁嘅。咁當中亦都有其他女角穿插，但係如果你睇翻個故事呢，你就會好明顯地睇到呢，其實男女主角嗰條線係好明顯嘅。即係簡單嚟講，其實只係兩個人嘅故事嚟嘅。而去到最後呢，就係而家最 update 嗰樣嘢呢，就係佢哋兩個呢係足之可以唔需要用錢，即係唔係用一個租借嘅名義啦，係真係以一個男女性嘅普通朋友去嘗試睇下去出嚟約會，睇下有冇機會發展。咁但係個問題呢，就係個女主角呢喺嗰個嘅約會完咗之後呢，當好多讀者因為連載咗8年先至去到呢一個階段嘅時候呢，個女主角就會用覺得佢未夠鍾意到個男主角可以放棄佢而家演藝嘅生涯，佢覺得佢自己冇呢個資格啦，即係佢咁樣去講啦，佢懷疑自己有冇呢個資格，咁所以佢最後呢，佢覺得唔100%肯定嘅事呢，就先拒絕咗先，咁所以去到呢一個位呢，就出現咗好多網上面咧嘅風評咧，就係話我等咗8年，
然後見到個男主角要生要死，亦都付出咗好多嘢，金錢同時間，咁到最後都係要食檸檬，咁所以就覺得個男主角好廢啦。即係呢個係一個網上嘅意見，佢又覺得個男主角好廢啊、倒貼啊，然後到最後咩都冇啊咁樣樣。咁其實補充少少就係、其實佢哋係有錫過嘴仔嘅，因為係一個迫於無奈嘅情況之下，個女主角就因為頭先講到佢係一個好高潔嘅人嚟噶嘛，佢又好正面啦，形象好正面啦，好有自己一套諗法啦。雖然佢從事一啲灰色嘅工作，咁但係到頭來佢好似到最後佢明明係好似有好感，佢亦都承認咗有好感，但係佢都唔願意去嘗試同呢個男仔一齊。咁所以啲人都覺得最後其實你都係為咗個男仔嘅錢，或者係個男仔俾到你嘅一啲方便。咁所以其實呢個女仔都唔係啲咩好人啦，都係 bitch 啦，好多係呢啲咁嘅 comment。咁所以就算係一種嫌上咯，大家唔理解或者係大家會 complain 點解作者要咁樣寫呢個故事。咁所以 A 子你點樣睇而家呢個古仔呢？我想問下3H本人，你覺得佢呢一個古仔其實你覺得即係真唔真實啊？其實作者寫呢個故仔，先我聽到你有提到話佢因為大家會問點解咁真實嘅都要寫出嚟啊，但係咪其實你覺得真唔真實嘅呢件事？我覺得係佢有好多唔真實嘅地方嘅，就係男女主角太有緣啦，即係理論上係唔會咁嘅。但係佢哋互相嗰個即係嗰個模糊位啊，即係因為嗰個佢哋本身係租借關係，但係佢哋又唔會拍拖。其實現實生活中有好多啲嘢，即係喺工作或者喺唔同嘅層面，其實而家有好多咁嘅工作噶嘛，包括係有啲情況下女仔係需要向男性或者男性向女性，佢係要主動釋出好感呢一件事，而令到其實佢哋嗰個關係係客人啊嘛。咁所以嗰個客係會因為咁而誤會。我覺得呢樣嘢其實喺現實生活中咧，喺好多嘅行業係出現。明白嘅。我話只我覺得啊，好似有啲殘忍咁樣講出嚟。我自己就覺得佢點講呢？我反而即刻立即我會轉態諗啦。我又係呢個典型嘅渣男想法。如果佢係一個好有錢嘅富豪，女主角最尾會唔會應承呢？個故事個設計咧，其實個阿和也屋企係應該有啲錢嘅，咁但係佢始終佢靠自己，而家仲讀緊書，佢就貧苦學生，所以佢就即係喺個女角嘅視點入邊，佢睇唔到佢跟咗你就咩都唔使做，淨係做自己想做嘅嘢啦。故事佢鋪排咗好多位咧，係個女仔係佢唔提呢啲嘢嘅，即係佢俾個印象，佢需要錢係因為佢要 fulfill 個理想啫，係啦。但係如果你講到我終身大事，我真係揀個人同我做人世咧，其實我唔係要睇錢嘅，即係作者喺前期佢鋪排嘅似係一個咁嘅人格，用一個具體啲嘅角度去睇呢件事，即係因為而家其中一個討論就係話個男主角好廢，件事好唔抵，個女角好 bitch 咁樣啦。首先我講翻嗰條數咧，因為頭先一開始 A 字就講啦，佢喚起佢而家留意翻呢個作品嘅時候嘅原因係因為佢聽到話咩380萬英都溝唔到呢個女仔。其實簡單嚟講就係咁，380萬英其實係點樣計出嚟呢？其實呢就係計佢，因為個故事呢雖然連載就係8年，但係實際入邊嘅時間呢只有10幾個月嘅啫。咁喺10幾個月入邊呢，和也係做咗好多嘢嘅，即係每個月要俾錢租佢啦咁樣樣。但係事實上呢，佢最大嗰筆錢嗰380萬英係入邊有200萬英度呢，係其實係因為個女仔有一個情況好需要拍一個電影去滿足佢屋企人嘅情況，咁所以和也就諗咗集資呢個方法幫佢完成咗呢件事嘅。其實咁佢集資咗幾多？200萬英咯，就係我又覺得嘅，即係你380萬英，佢嗰個女仔係使咗呢件事，咁但係嗰200萬英亦都唔係真係和也代晒噶嘛。就算佢有呢個能力，佢係因為有女角，即係有呢個女主角阿水原佢本身嗰個外表同埋佢個 profile，佢先至有呢件事先成噶嘛。咁雖然佢係做主導人，即係佢係一個 producer，佢花咗好多功夫去砌，令呢件事成立。佢最多喺入邊都係出到份人工嘅啫。如果我當佢係咪先？咁所以佢實際我係唔會將個200萬會放落去嗰380萬入邊計埋落去嘅。咁所以我就計翻啦。其實佢係應該係百幾萬嘅啫。佢使咗百幾萬英，咁即係大概港紙幾多啊？咪即係可能10萬8萬咯。咁如果你除翻十幾個月嘅時間，咁佢會佢使咗幾錢喺個女主角身上啦？大概咪以港紙計咪5000蚊至6000蚊港紙咯。呢樣嘢如果你考慮到個故事嘅設計係佢阿水原係真係靚女得咁緊要嘅話，咁如果以一個普通叫做好平凡嘅男仔，佢會佢使5、6千蚊而去到依家仲可以
錫個嘴仔，而且仲可以有機會可以約到出嚟嘗試睇下可唔可以發展呢？我唔能夠話佢成功，但係佢點都有啲小成，即係佢做到一啲嘢，我相信唔係人人都做得到嘅成果嚟嘅，即係我嘅睇法係咁嘅。你覺得點？佢有嗰個天時地利人和啊嘛，佢仲要成日都撞到屋企人有關係咁多千絲萬縷嘅咁樣。係啊，有啲係有主角光環嘅。你覺得點啊？即係你點樣睇個女主角即係佢咁樣呢個劇情嘅 profile？其實如果單論件事嚟講，我就幫我女仔嘅，咁我自己都係一個以事業為重嘅 VTuber 嘅外星人嚟噶嘛，咁我都係社畜嘅，我心裏面流住就係社畜嘅血，心裏面就係一件事就係工作，咁咧，所以基本上我就幫我女仔嘅，最主要係因為即係我覺得因為工作，無論你付出幾多錢都好啦，咁因為工作。所以冇辦法放棄都好正常，但係咧我又知道，其實我知道大家，我有睇大家啲 post 噶嘛，我知道大家嫌上個位，其實好多人唔滿意個位係因為上一集嘅時候女主角係有表明過自己覺得自己中意咗佢嘅，即係我覺得嗰個 bitch 位係應該就係在於。我已經表明咗，即係有啲話啊，其實我中意你都有啲想真係同你一齊，但係跟住去到臨埋牙嗰一波，其實突然之間就話啊，都係唔得啊，嗰種扭扭擰擰嘅感覺，讓人覺得好嬲咯。其實係嘅，即係我覺得係呢個位，即係我會令大家覺得佢係一個 bitch，因為佢就係好似俾希望人，即係俾希望人，跟住又再覺得唔 OK 咁樣，即係好明顯就係嗰種扭扭擰擰嘅嗰種性格，所以就讓人覺得好嚇人憎咯。呢個呢，亦都係我覺得近期嘅劇情有問題嘅位嚟嘅。因為我頭先有講過啦，其實我一路冇睇噶嘛。我係近呢一個星期，我係一次過睇晒佢300幾話噶。咁我而家好深刻噶。我好體會到佢成個古仔嗰個變化個節奏。最主要係節奏嘅變化。第一件事就係開頭呢，佢明明係好爽嘅，即係佢可能10幾話佢個故事就推進得好多噶啦。咁但係去到近呢幾十話呢。即係佢哋開始有進展啦，去嘗試行埋一齊啦，去到真係而家出嚟嘗試約會啦。呢件事上面咧，好得意喎。佢淨係今次呢個約會啦，告白之前佢係去咗好多地方，即係喺一個遊樂場或者一個設施入邊玩啦。佢用咗差唔多20話，20話係咩概念啊？係2至3個月，淨係講佢哋點樣玩啊。咁中間佢有好多 interaction 嘅，確實即係有好多互動嘅。咁啊，個節奏慢得好緊要，咁而其中有啲讀者等得不耐煩嘅就係大家好明顯感受到個作者係喺度拖慢緊個進度，因為其實佢如果以單行本嚟計咧，佢出到40期噶啦，40期係即係等於差唔多一套龍珠咁滯，咁佢咁樣拖咧，大家就覺得佢係咪呃稿費啊？佢係咪想靠呢個作品繼續做多幾十年去做到退休為止啊？就係因為佢為咗自己嘅作者為咗自己嘅 career 而去犧牲佢創造出嚟角色嘅一啲合理性嘅劇情啦，咁樣，咁呢個係其中一個位。而佢中間佢要拖嘅時候咧，佢個劇情唔可以冇起伏噶嘛。佢入邊係要有啲激情位啊，即係有啲位係勾起讀者，哇唔通得？哦原來唔得嘅，唔通得？哦原來唔得嘅，要不停咁喺做呢啲細節位去 loop 嘅。而呢個位就係喺呢個頭先 A 子講呢個位入邊咧，最致命嗰個位就係嗰個水原，即係女主角咧，佢喺個故事入邊個約會嘅嗰幾十話、嗰20話嘅劇情入邊咧 ，on and off 咧都會講一啲我覺得好唔係佢個人設會講嘅嘢嚟嘅。因為如果講到其實佢去到依家佢嘅表明就係佢都仲係揸唔定個主意啦。所以佢既然揸唔定主意，佢索性拒絕啦。咁其實佢而家暫時呢個 stage 係咁噶嘛。咁但係佢喺個約會入邊咧係會問好多。或者講一啲令到我身為男仔，如果真係有個女仔咁樣同我講嘢咧，我會覺得我100% 得米嘅。老實講，即係佢會問你，如果我哋會係女朋友噶啦，如果係咁會點啊？即係我係做女朋友噶嘛，咁我會點啊？之後會問個男仔你小朋友嘅事啊，即係佢會講一啲位係我會覺得，以我對你嘅認知，即係呢個角色嘅認知係。唔會踩過界嘅有啲嘢，即係我覺得佢係嗰個曖昧嘅嗰個變咗嗰種程度係有少少。如果夾埋佢最後係拒絕個男仔嘅時候呢，咁佢所有頭先講過嗰啲嘢呢，我覺得佢就好似真係玩緊個男仔啦，即係佢係吊緊嗰個男仔個胃口，跟住到最後一夜，其實我都係唔玩嗰件事，唔好意思，sorry。即係呢件事我覺得係
因為拖劇情而導致到人設崩壞嘅一個行為上面嘅處，所以我嗰一刻覺得，我覺得我都明白點解大家會咁大反應，因為老實講前期嘅古仔我係覺得寫得唔錯嘅，即係有啲特別係親情位嗰啲位，我覺得係合理先咯，起碼。我覺得。我覺得其實咁樣好真實啊，太似真實嘅女人啦。佢就係會扭嚟扭去，然後又會即係突然之間試探你，跟住佢就係會去到最後埋啊一波，你以為 OK 嘅時候，佢先話唔 OK。呢件扭扭零零同埋就係真實嘅事，太似我身邊嘅女性朋友啦，所以我覺得好真實。所以我呢個我覺得描寫得超真實，因為佢哋就係。嗰種感覺令我好衷心，有時我會問我啲女性朋友，即係佢哋都有啲感情問題問我嘅時候，我會問：咁到底你想點啊？其實你中唔中意佢啊？我都唔知啊，即係嗰種咧好真實呢，我就覺得啊，原來係咁樣啦。咁可能佢都真係嗰一下，我可能我會相信嗰個女仔就嗰一下佢又真心真係好心動嘅，即係有啲似係你有個吊橋效應啊，咁情到濃時啊，佢又真係有諗過可能得，跟住諗下，都係唔好啦，可能跟住佢都係冇前途啊，都係唔可以放棄，但係不如真係可以試下咧，跟住又覺得都係唔係咁好咯，唔得，做到最後嘅時候都係覺得都係唔好啦咁樣咯。我覺得好真實啊！突然之間覺得能夠明白我種心態。呢個位我想跳出劇情，即係我想跳出呢個做咩？其實我都比較有興趣，係想問呢一個部分。我同唔同嘅人去傾偈，譬如同你傾偈又好，或者同身邊嘅朋友、男女嘅朋友傾偈都好咧，都係會得出呢個結論，原來係好普遍嘅喎。即係無論係咩類型嘅女仔啊，普遍嘅意思係應該譬如可能佢本身係綠茶婊又好，即係所謂綠茶婊啦，或者有啲人係講到佢係攞晒清潔牌坊都好咧，乜嘢類型嘅女仔咧都係會有咁樣嘅情況嘅喎。我想問其實究竟係點解嘅咧？如果咧，我反而頭先你講係第一種啦，綠茶啦。譬如如果假設佢係有機心地去到同佢講話即係佢真係想試探佢，然之後當係玩佢嘅話，呢一種就反而仲好咯。我覺得，即係我自己會覺得呢一種真係證明佢係一個佢知道自己做緊乜嘢啊。又係有好多係真係佢唔知自己做緊乜嘢嘅，佢哋係唔清楚佢哋做緊啲乜嘢，佢哋就係嗰一下就係即係有啲似嗰種。佢哋會因為某個程度濃時可能會應承一啲人嘅追求，但係去到後來嘅時候，佢哋會後悔嘅。又或者佢哋嗰一下，因為我覺得係因為呢個係關於女性係中都係情感嘅生物啦，即係嗰一下佢可能會因為一時嘅感動應承，但係去到後來嘅時候，當佢冷靜落嚟啦，理性去想嘅時候啦，佢又會再次地擔心自己做嘅抉擇係錯，所以佢又會再次去留咯。我覺得又唔係一定係女性嘅，男性女性，我有啲男性朋友都會有呢一個問題嘅，但係我覺得係懼怕作出選擇嘅問題咯，純粹只係因為，但係女性上面會普遍多啲嘅原因，純粹係因為佢哋喺感情上面呢件事特別容易感性用，即係感情用事比較多。即係好多朋友，啲朋友女性朋友，我以前成日都係 A 字開台嘅時候，成日都講嘅。譬如係應承咗人哋結婚，但係去到臨尾埋牙嘅前一晚結婚先諗緊，我係咪都係唔應該嫁俾佢嗰啲咧？好普遍嘅，我哋咪叫做婚前抑鬱症係好稱呼啊。你咪婚前抑鬱啊，唔好諗咁多啦，就會咁樣去安慰佢嗰一種咧。我覺得係懼怕，即係應該係對未來嘅擔憂，或者係一種害怕做選擇。另外，因為本身就係我覺得女性始終都有少少傳統觀念嘅影響，佢哋可能覺得佢哋自己係婚後嘅地位係比較低微嘅，係需要依附喺丈夫身上面嘅。當然而家好咗好多啦，但係好多女性心底入邊都有一個咁嘅傳統觀念，所以佢哋會覺得如果我要靠呢個人，都係第一個想法。其實第一個諗話，我要靠呢個男人，之後我諗呢個男人可唔可靠。而通常好少係獨立女性，通常佢哋就會諗，即係水源唔會覺得話我同佢一齊，但係我都可以繼續做好我自己嘅工作，或者我都可以繼續做好我嘅演藝行業，我做得好咪得咯。咁你覺得呢一種想法，即係而家咁樣啦，即係我覺得聽落去係過渡期啦，即係又有傳統，但係亦都同一時間有啲新想法產生出嚟啦。咁你覺得係即係你自己個人意見，或者其實你係偏向邊嘅咧？如果喺感性上面個男人唔可靠嘅話，我會選擇靠自己。但係大部分想法我都係希望可以靠對方比較好嘅。係我係呢個最好就係姐姐，最好就係不想努力了嘅外星人，所以最好都係靠別人比較好嘅。其實但係譬如如果我都會咁諗啊！如果有 Auntie 喺度，我都不想努力，我唔介意噶。去到呢個位仲講咩傳統觀念啊？傻咗啊！冇錯。
但係問題係佢呢個情況就係因為個男主角可能佢中意佢，但係佢覺得佢唔夠依靠啊嘛。但係佢亦都冇，即係佢亦都冇。你問佢個原因嘅原因就係因為佢都覺得個男主角係，即係佢亦都冇一個自信係佢可以拋開所有嘢同男主角一齊，或者佢亦都唔相信男主角咯。所以到最後佢決定維持現狀咯。其實我覺得與其話選唔選擇個男朋友，或者選唔選擇工作，應該係話佢選擇維持現狀咯，並冇改變嘅勇氣咯。其實係。你講得好好啊！突然之間我通晒喎，即係即係變咗我本身我都喺度諗緊啊，佢女主角啊水原係諗緊咩？你講呢樣嘢係好符合佢，即係如果一個女仔一個小人唔好淨係講水原，我覺得普遍嘅女仔真係確實會咁諗嘢喎。除非佢好靚仔咯。又係呢個，sorry，我話 face，我話 face，佢好靚，即係大部分我身邊都會沉船或者會冇理智嘅朋友，都係因為嗰個男仔唔係，即係佢已經去到沉船嘅狀態啦。件事就係調轉咗啦，就係嗰個男仔係水原，跟住和也係嗰個女仔，咁就 make sense 啊！成件事就咁樣。但係而家沉船嘅係和也啊嘛，沉船嘅唔係水原啊嘛。俾錢嗰個人我就好容易理解到，即係我當係啦，即係佢哋應該係想。希望有一個希望啦，總言之就係、是、咁。但係接收嗰個女仔，即係佢本身抱住一個營業嘅心態嘅時候，會有可能可以即係回應到嗰個男仔或者支持者嗰個希望嘅咩？呢個問題咧，或者我調轉問翻三 H 啦。譬如如果三 H 你係一個工作上面絕對唔會喺工作地方度嘅談戀愛嘅人啦。咁如果突然之間你有一日應付嘅一個客戶係一個三上悠亞咁靚嘅女仔，唔係好中意三上悠亞。咁如果佢表現，喂，唔好博估先。嗱，如果佢而家表現對你嘅好意，係理想型嘅女孩子，好靚嘅，咁又好符合晒你所有嘢，咁佢突然之間去對你釋放好意，並且表示中意你，咁你會唔會又可能會考慮？就算喺喺呢個工作場地上面都會應承咧。我係試過啊，因為即係我係咯，即係啱啱出嚟做嘢嘅時候，我有經歷過。咁如果你而家問而家嘅我梗係點都唔制啦。老實講，竟然會咁樣嚇，因為韓真吃過苦啊，係有好多問題㗎，即係。細個唔識嘢就會覺得試下，咁但係我都要戴翻個頭盔嘅。我高機率唔試啫，因為即係哇當都幾好喎。咁去到呢個程度，我唔俾自己跌落呢個位咯。我講喺職場上面啊，即係做嘢。但係如果你話哇佢真係萬中無一喎，揼揼冚喎，咁我真係冇辦法啦。如果係咁，但係我會好大機會，我會諗方法轉換個工作環境，希望因為主要係唔想有衝突啫。即係有問題嘅，即係如果我情感已經大過咗我嘅當時嘅工作啦，因為覺得非佢不可啦，咁我係為咗大家好，所以我只能夠轉換或者放棄我嘅工作咯。即係如果你睇日去到呢個位，但係即係你問我係而家我唔會一時衝動去喺職場上面會咁樣做咯。respect，但係咧我自己咧我問過好多嘅女性朋友咧，譬如我有問過好多，譬如有啲真係問佢哋可能做公眾人物嘅，我問佢哋啦，如果個粉絲好靚仔啊，你會唔會同佢哋拍拖啦？佢哋話會啦，梗係會咁樣嘅。其實係有好多咁樣嘅説法嘅，因為你要諗下，我覺得係在乎個女仔。可能佢，譬如頭先我講我朋友嗰個情況咁樣啦，佢去酒吧翻工，到底其實佢係因咩原因而去酒吧翻工嘅咧？佢好熱愛呢份工作，我希望成為呢個業界最 top 嘅酒吧侍應，所以我先喺酒吧翻工。因為我本身入去其實我就係為咗釣金龜婿嘅。我本身入去就係為咗錢而工作，然後我如果遇到一個啱嘅人，我會覺得我發展嚟都冇問題嘅。咁佢咪會覺得個客人 OK 嘅話，佢咪會覺得冇衝突咯件事啊。因為佢雖然係咁嚟消費佢，但係佢哋認識咗之後，佢覺得佢係一個好碼頭或者係一個佢覺得啱 key 嘅人。佢覺得發展個感覺就好似你喺街度識或者你喺邊一度識，其實都係冇問題㗎件事係，因為佢本身過嚟翻工，佢就係為咗錢先過嚟翻工嘅。係，或者專業
儀式。你講嗰種已經去到就係你覺得佢會影響你嘅工作，或者好似真係好似你講緊水源嗰一種，因為佢話佢會影響佢嘅演藝事業。但係如果佢只係一個假設佢係一個普通餐廳嘅 waiter，我過嚟呢度翻工，我就只係過嚟斟茶遞水嘅啫。咁我茶餐廳 waiter 嚟嘅，突然之間有一日有個人就請我飲杯凍檸茶，跟住佢對我表現呢個好感，佢又係個靚仔，佢又有錢，跟住佢又中意我喎，咁咪一齊咯，咁係咪先？或者我感覺係話，如果我就算我有一個好強嘅專業意識，咁如果你話我覺得佢幾靚仔嘅，咁可能我會拒絕嘅。如果去到金城武咁樣嘅，咁對唔住，我只能夠唔拒絕啦。有車銀優咁嘅樣，咁冇辦法啦，咁就只能唔拒絕啦，冇辦法啦。或者佢假設佢或者係或者佢係真係條件好好嘅咁樣，可以甚至乎係符合到，即係你咪女主，即係佢本身個女仔個心態就係到底佢係有夢想地喺呢個行業度翻工啦，因為佢過去就係純粹我就係 fulfill 錢嘅啫，所以如果有人養我嘅話，我就可以唔做噶啦，兩件事咯。其實我哋講咗咁多之後咧，講到尾都係個對象唔夠條件啊，其實係，即係我係啊。你問我嗰個問題，其實我到最後都係答翻你同樣嘅嘢咋，因為我話我係工作我唔會發展啊嘛，但係我有最後戴咗頭盔咁。如果個女仔真係揼係我係即係冇得揀啊，喂，即係佢萬中無一喎，咁我咪轉工咯。即係到最後就係原來係即係嗰個對象個條件未去到一個真係我要放低晒啲嘢，或者我改變我嘅生活法則去遷就，所以因為我要迎接呢個人，我先有可能我要放一啲嘢咯。咁所以你頭先講嘅嘢都係，只不過個動機係嗰個人係為咗嗰個男士嘅或者嗰個對象嘅外表啊、性格啊，定係錢啫嘛，或者全部啦，即係又要性格好，又要錢，又要成咁樣，即係但係主要都係條件啫喎。咁如果按呢個邏輯，我本身都比較潦嘈嘅，其實即係我對於即係阿水源嘅人設。但係我聽完你咁講之後，我突然之間覺得咁啊，真係唔可以怪個女仔喎，咁死啦！雖然我唔係好記得劇情啦，所以但係你哋猛咁話佢廢，咁應該佢都廢得有原因嘅咁樣。如果佢係一個唔上進嘅人啦，假設或者冇辦法擔當成件事，冇責任心咁樣，但係佢每一日都喺你夜晚樓下，日日都送花俾你，即係日日斟茶遞水、噓寒問暖。跟住我哋啲女仔咪好中意成日講話咁你點解唔同你阿爸阿媽一齊啫？你阿爸阿媽都做到呢啲事情咯，即係好 mean 地講就係。我都真係聽過啲咁嘅説話，即係好真實呢個反應。但係喺故事入邊咧，即係嗰個和也，即係男主角嘅設定咧，又唔係真係咁嘅。即係佢其實佢廢係因為佢喺呢段關係入邊，佢永遠都係處於一個好被動同埋好卑躬屈膝咯。即係佢永遠一個低姿態，希望呢個好似高佢幾個層次嘅女神可以回應佢咁。所以呢樣嘢話佢廢係呢一個位嘅啲人。但係你話即係講到人格上面嘅負面嘅嘢咧，佢又真係冇乜嘅。即係佢又唔係真係特別懶，佢冇乜太多不良點嘅，基本上冇乜不良點。簡單嚟講就係一個普通人咯，好普通嘅人咯。因為呢個古仔入邊咧，佢有啲死黨噶嘛，即係男主角咁都有講過呢件事，即係個女仔即係阿水源會問佢個 friend 嘅，你覺得你呢位朋友即係阿和也係一個點嘅人？嗰個朋友都會即係個死黨就會答佢啦，佢話佢係一個冇乜特別嘅人咯，冇長處嘅。咁但係佢有一個好優勝嘅地方嘅，即係佢個死黨就係講啦，佢話佢冇乜長處，但係佢對於你嚟講有一個好好嘅長處，就係佢應該比呢個世界上面任何一個人都要中意你嘅。我相信我阿爸阿媽應該會比較中意我，咁答佢，即係直接答佢。佢哋生我出嚟應該如果你講呢個 point 咧，又好巧妙地回應到個作者嘅設計喎。因為其實而家去到個故事嘅發展咧，其實個女主角係除咗窮之外，佢窮嘅背後原因就係因為佢屋企人全部都離晒世，即係佢即係如果你啱嘅，即係如果佢有自己屋企人嘅話咧，確實係頭先佢死黨講呢句嘢係唔成立嘅。但係如果佢係天涯孤獨一人嘅時候咧，咁男主角就係應該就係剩低呢個世界最愛佢嗰個人，最中意佢嗰個人。有啲讀者佢哋敏陣個位就係佢哋明顯感受到個作者喺度拖，咁啊呢個事實嚟嘅，因為佢個進度越寫越慢，我會覺得係一個有少少商業嘅考量嘅。動畫咧就7月4號就會出嘅，新嗰一季第4季，咁係啊，即係簡單嚟講，即係距離依家佢延上呢一個故仔咧係大概2至3個星期嘅。
所以其實佢係仲有時間空間去兜翻個故事嘅發展嘅，即係好似我哋睇其他漫畫啊，個主角突然之間面臨失敗，但係到最後，咦又俾佢搞翻掂件事喎，即係可能係會有機會係咁嘅。如果佢可以扭轉到，首先佢做咗而家呢個勢出嚟，大家係有一定嘅討論程度啦。咁啊，其實佢成功炒起，即係某程度上又令到一個連載咗8年嘅作品咧，炒翻起佢嗰個討論嘅價值，即係大家又將目光放翻喺嗰度啦。然後佢如果又好神來之筆咁咧，佢又扭轉得翻個故事嘅發展。雖然我唔知佢點樣可以做到啦，但係佢又可以扭轉到翻個故事發展咧，係大家普遍嘅讀者所期望嘅發展嘅時候咧，佢又會挽回到一啲嘢，然後佢又會吸引到一啲咧未接觸過呢個作品。其實我就係其中一個嘅人咧，去接觸呢樣嘢，然後佢亦都可以帶動到咧動畫嗰個收視。所以喺呢個角度咧，如果幾個星期之後佢又真係做得晒，作者可以做得晒我頭先講嗰幾樣嘢咧，而個效果係出到嚟嘅時候咧，我覺得呢個作者阿宮島老師咧，簡直係一個 marketing 之鬼啊！我覺得都幾有可能，或者係佢嘅編輯決定嘅咧，會唔會係？咁唯有睇下佢之後嗰個發展會係點。覺得如果佢最尾真係同第二個女仔一齊，然之後跟住個女主角先發現自己真係中意佢，其實都好靚咯。即係大家好，可能大家會好開心，我唔知道。但係因為佢係中意修成正果，但係其實都好靚咯。呢個劇情唔係嘛？所以好難講咯，係啊，即係呢樣嘢我都唔知啊。我反而我真係會有興趣去睇佢呢幾個星期係點樣發展咯。即係就係基於我頭先講嗰個原因。最後不如講下我哋今次第一次叫做搞呢個節目開呢個台呢。其實呢，我哋係有一啲小活動呢，係俾大家去參與下嘅。我哋有一啲有遊戲曲呢，就係《魔女情緣》，係一隻韓國嘅遊戲嚟嘅動作遊戲，咁就可以送俾大家嘅。咁啊，但係因為個曲咧係數量有限嘅，咁所以都想盡量用一個形式可以送到俾大家啦。我哋會搞一個簡單嘅活動，就係一個競猜嘅遊戲。個競猜嘅遊戲咧就係估下 A 子嚟緊直播玩呢個遊戲嘅時候，佢需要game over 幾多次先至可以到第一張。我Jackson會唔會太過分啦？咁樣會唔會太過分啦？竟然將我嘅死建立喺大家嘅快樂之上。好啦，我係講緊好啦，嗰個遊戲嘅設計係真係咁噶嘛？嗰個遊戲個設計咧就係咧，佢係俾你無限 loop 嘅，佢個劇情真係要你 loop 嘅，即係重複再重複。咁所以佢一開始咧係你係點都唔會過到嘅，即係你唔會一嘢入到去就直落打爆第一章嘅。當然啦，你做到咁你真係好勁啦！即係我自己親身試，我可能我咁勁係用第一章同埋用難度最低嗰個模嚟去定義嘅，所以你到時去試玩呢個時候咧，你可以玩最容易嘅模。咁啊，睇下大家可以搏你話要死幾多次先至過到。咁我哋就會有條連結，有條 link 咧，有個 form 可以俾大家去報名，即係大家估下 A 子會需要幾多次佢先至可以過到第一章，係啦。咁估中咗嘅朋友咧，我哋就會喺入邊抽大概應該係5至6個人咧，去攞呢一個遊戲嘅曲，係 Steam 嚟嘅，咁就可以 redeem 到，咁就可以玩呢個遊戲噶啦。咁而 A 子應該直播呢個遊戲嘅時間就會喺7月頭。咁啊，具體 A 子應該都會再同大家講一次噶啦，到時。冇錯，各位賭徒大家注意啦！所以咧，到時見到 A 子死咧，絕對唔係我嘅錯，記住唔係我嘅錯，係因為嗰個遊戲就係要經歷死亡先可以重生嘅。所以大家留意住我到時公佈嘅直播時間啦，咁大家就可以一齊同 A 子一齊經歷死亡嘅快樂啦。冇啊，都係一啲少少嘅遊戲嘅曲啦，咁就希望大家都可以參與下啦，同埋如果中意我哋呢一類型嘅內容啦，咁我哋都可能之後會再做多啲唔同啲嘅，即係討論下啲唔同啲嘅嘢，或者做啲唔同方向嘅內容出嚟。喜歡嘅話，大家就 follow 我哋啦，亦都 follow A 子嘅 channel 啦，係啦，係啦，咁就必須的。感謝大家，感謝大家，感謝你哋，拜拜。佛知佛知佛知，拜拜。